好，hello 各位大家好，又係我蕭月實。今日我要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嘅 Nox 嘅驅動器，同埋佢嗰啲夢境膠囊3六。好嘅，首先就係介紹咗佢嘅夢境膠囊先啦。Nox 嘅夢境膠囊同一般嘅夢境膠囊有一個好大嘅分別，就係一般嘅夢境膠囊係可以旋轉嘅，而且佢後面咧係只係得一個粒位啫。喺前面係冇嘅，但係 Nox 嘅唔同，佢嘅係冇辦法旋轉嘅，只可以撳嘅。而且佢呢度係有2個嘅粒位啦，而且佢仲可以打開嘅。好嘅，咁跟住嚟就要介紹一下佢嘅腰帶啦。佢嘅驅動器咧，佢同 Z 字嘅驅動器唔同嘅，Z 字嘅驅動器就係得一個插口，但係佢呢度咧係有2個嘅圓圈咁樣嘅嘢啦，都係為咗可襯合佢嘅夢境膠囊可以打開嘅緣故啦。而且佢撳開係冇聲嘅，淨係得撳嘅聲啫，跟住佢旋轉啦。都係咁嘅聲，但係因為冇插夢境膠囊，所以就唔會有啲咩特別嘅音效。好嘅，咁跟住嚟就進行一個輕。相信大家都睇到啦，Nox 嘅腰帶同Z 字嘅腰帶有一個好特別嘅唔同，就係佢嘅夢境膠囊咧係會2個唔同嘅光影嚟到切換嘅，好型啊！嗱，跟住咧而家呈現嘅畫面就係 Nox 佢拎住佢嘅機出嚟到飛踢咁樣啦，咁嘅話咧。而且佢變身嘅時候咧，係會有2種顏色嘅切換嘅，咁就試下其餘嗰2個先啦。睇完嗰3個夢境膠囊嘅輕線之後咧，咁大家都可能會覺得冇我哋嘅 Z 字用嘅夢境膠囊，咁而家就試下先啦，用呢個啦。
我哋嘅 Nox 用我哋嘅 Bug 嘅係夢境交流係用緊嘅通用音效，冇錯。即係無論我插嘅係氣流好啊，係 Wonder 啊，定係嗰個乜鬼黑貓都好，都係一樣嘅音效嘅。係而且咧而且用我哋嘅 Bug 嘅變身嘅夢境交流行轉嘅時候咧，到最後係會有一種阻力咁樣，係會有一種阻力感咁樣，令到我覺得好唔舒服，係有個阻力咁樣。好嘅，咁嘅話帶咁樣用嘅手啊，係啊，既然我哋啱測試咗我哋嘅 Nox 腰帶用我哋嘅 Bug 嘅腰帶係唔得，咁點解我哋唔測試下我哋嘅 Z 字腰帶咧？咁係時候要用我哋 Z 字腰帶度同大家表演一下先啦。Z 字腰帶我決定用 Shadow 嘅夢境交流同大家試下先。好嘅，咁而家嚟試下必殺技嘅部分啦。啱就試咗啦，佢所觸發嘅音效係 Nightmare，即係指夢魔咁解。係咁嘅話，其餘呢兩個咧，我自己私底下都試咗啦，都係一樣嘅音。今日嘅影片就到咁多啦，咁我哋就下次再見。咁如果有啲乜嘢想睇嘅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啦。咁大家拜拜。